好易做嘅一個滾湯。材料嘅主角自然就係呢個羊肚菌啦，營養價值好高，又香又好飲。野生嘅味就會濃好多，價錢都差好遠。羊肚菌就沖洗一下先，之後用暖水浸佢半個鐘頭以上。節瓜就切一片片啦，豬肉就用豬肉碎，滾個湯就會快好多啦。醃佢半個鐘頭就得啦。預備好材料就煲水，落片薑同果皮一齊煲，滾起呢就可以落羊肚菌啦。羊肚菌要浸軟身先可以煲，如果唔係點煲都會煲唔腍。落晒之後呢，就連啲水都倒埋落去，最底部分啲沙就唔好倒落去啦。煲佢25分鐘左右，就將啲節瓜擺埋落去啦。通常節瓜煲佢15至20分鐘就可以噶啦。呢個係滾湯嚟嘅，所以豬肉唔需要滾好耐。最後落埋啲豬肉碎落裏邊，落咗豬肉碎之後，記得將佢打散。飲嘅時候就唔會一大粒，差唔多就可以冚蓋，煲佢5分鐘到就得啦。滾起啦，落少少鹽去調一調味。呢個羊肚菌湯煲好啦，可以上碗啦。簡單易做嘅羊肚菌節瓜瘦肉湯，飲過你就知幾好飲啦。